家有滴淚屋，3年一場哭。乜嘢叫做滴淚屋呢？你屋企有冇呢？點解屋企有咗佢就會哭呢？呢句俗語放到依家有冇道理㗎？帶住呢啲問題繼續睇落去咯。嗱，其實呢一句俗語係同起屋有關嘅。咁房屋係家嘅根本，乜嘢係家？係血濃於水嘅親情，亦都係遮風擋雨嘅屋檐。唔使好大嘅，一家人齊齊整整喺埋一齊，呢一個就係家啦。咁中國人對於房屋呢樣嘢係有好深嘅執念嘅，大概認為係有一個屬於自己嘅屋企先至叫做安穩。咁畢竟邊個都唔想辛辛苦苦做完嘢翻嚟之後冇個安樂窩，居無定所噶嘛，係咪？咁既然咁重視房屋，嗱喺農村起屋嘅時候，對於間屋嘅大細、寓意、坐向、通風採光、舒適度、位置形態等等，噼里呱啦嘅嘢就好有講究啦，因為會直接影響到屋企咁話。譬如正話講嗰句家有滴淚屋，3年一場哭，就係由古人嘅風水學演變出嚟嘅啦。嗱，原話應該係大房檐下有小房，大房檐水滴小房，小房名叫滴淚房。見房若成滴淚房，爹哭而來兒哭娘。有冇人知道咩叫滴淚房呢？其實呢度嘅滴淚係指落雨咁解。以前農村嘅老屋都係人字頂嘅瓦屋，咁落雨嘅時候，啲雨水就順住個屋頂滴落嚟啦，滴滴答答，望落去就好似間屋喺度啼哭咁嘅樣，所以就叫滴淚房啦。但係又唔係話所有咁樣形狀嘅屋都叫做滴淚屋嘅。嗱，準確嚟講，應該係一間大嘅屋嘅窗邊連住一間細嘅屋，咁兩間屋並排起身，一高一低，咁細嗰間就叫做滴淚屋啦。但係點解又要咁起呢？嗱，其實呢啲屋喺農村係好普遍嘅，大屋同細屋幾乎係一模一樣，望落去就好似母子屋咁嘅樣。咁一般情況下都係俾輩份細嘅人住嘅。譬如話個仔攞咗新抱啦，就會俾間細嘅屋俾佢住。但係按照老一輩嘅講法係話，滴淚屋係會傷人嘅，尤其係唔可以起喺右邊，反正就諸多唔老禮咁話。嗱，其實主要都係驚落雨嘅時候，啲雨水會順住大嗰間屋嘅屋檐滴落到細嗰間屋嘅屋檐，睇起身就好似滴淚啼哭咁嘅樣。甚至有啲地方嘅人會將呢一間細嘅屋叫做滴淚煞。所以起屋嘅時候就會特登將兩間屋間隔開，避免大嗰間屋滴啲水落細嗰間屋啦。咁所以民間就有咗滴淚屋嘅講法啦。咁但係講到呢度問題嚟咯，係咪滴淚屋真係會為屋企帶來災禍呢？係咪真係會3年一場哭呢？好明顯呢個係古人封建迷信嘅講法啦。嗱，呢度嘅3年一場哭唔係話特指3年嚇，而係指一個大概嘅時間。咁古人以前起屋嘅習慣，好多都係大屋疊細屋咁樣起法嘅。咁如果真係3年一場哭，咪個個都啼晒哭，個個都唔平安。所以我認為呢個講法唔係咁科學嘅。咁況且人嘅生老病死都唔係話單憑幾滴屋檐滴落嚟嘅雨水嚟掌控噶嘛，係咪？但係古人之所以會咁講，嗱，同以前嘅生活環境就好有關係啦。按照科學嘅角度嚟解釋。咁以前古人住嘅房屋係好簡陋嘅，多數都係用草木灰混埋其他材料嚟整。咁而屋頂用嘅都係瓦片，一片疊住一片咁樣連住疊埋，係冇黐埋嘅。如果大風大雨嘅時候，好容易就會將啲瓦片吹落嚟、跌落嚟，砸傷人啦。咁樣係好危險嘅。嗱，如果呢個時候大嗰間屋嘅瓦片砸落到細嗰間屋，呢一下咪叫做高空雜物咯，好危險噶嘛！一唔覺意砸傷人，你唔哭佢都哭啦。咁再加上大嗰間屋嘅窗又連住並排嗰間屋，光線都俾遮住晒，有滴水，通風冇咁好啦，空氣又冇咁好，住落就自然人都冇咁精神噶啦。所以古人認為滴淚屋唔好就係咁解啦。順便講下今期嘅知識點，呢2個字普通話讀屋檐，粵語讀屋檐，亦都聽過有香港嘅朋友仔讀屋檐，同一屋檐下啊嘛。嗱，個檐字係指屋頂邊緣伸出嚟屋牆嗰部分就為之屋檐啦。咁飛檐走壁係識功夫嘅人喺屋頂上面飛咁解。嗱，壁虎我哋用粵語通常叫咩呢？鹽蛇、偷鹽蛇係咪？以為佢偷食鹽嘅，所以叫偷鹽蛇。嗱，其實本字係呢一個鹽，鹽蛇係拖鹽蛇嘅鹽，意思即係話呢條鹽蛇喺屋檐下面拖住行咁解，就為之拖鹽蛇啦。
咁睇翻呢一句家有滴淚屋，3年一場哭呢句俗語，同嗰啲風啊水啊係冇關，反而係同安全隱患有關。咁放到依家呢句説話，肯定未必啱使嘅。依家好多人起屋，尤其係建別墅啊，都會中意喺隔離起間細細地嘅屋㗎，係咪？但係呢句俗語反而係提醒我哋，無論係人又好，動植物都好，都需要有一個舒適嘅環境長大，需要有新鮮嘅空氣啦，需要通風，需要間唔中曬曬太陽咁樣先係更有利於生長環境㗎嘛，係咪？但係亦都唔可以話古人流傳落嚟嘅俗語係錯㗎喎。只可以話某一個時間段適合嗰個時候用嘅俗語。咁放到依家嘅話，我哋就要識得去辨別啦，取其精華，去其糟粕啊嘛，係咪？咁到最後想問下大家，你有冇見過雅屋呢？有冇見過滴淚屋呢？你鄉下起嗰間屋有咩講究呢？留言分享下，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